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最南連環歐遊11國。今集繼續喺第9站波蘭嘅克拉科夫。上集就睇咗咧令人好灰暗悲痛嘅奧斯維辛集中營。今集就輕鬆啲啦，我哋會慢慢轉落地底，睇一個好大嘅鹽礦——維尼奇卡鹽礦。食嘢方面咧，咁繼續會食呢個波蘭菜啦，同埋俾我揾到一間咧烏克蘭嘅小店啊！飲咗一碗咧真真正正由烏克蘭人做嘅烏克蘭羅宋湯啊，幾好味嘅呢個。呢度照舊有個目錄啦，如果大家唔想睇我行街咧，就自己喺度揾翻個重點睇啦。上集講咗啦，我就參加咗個 local tour 嘅，咁個 local tour 咧有分上半部、下半部。上半部就係去奧斯維辛集中營啦，咁就已經去完噶啦。呢個 tour 嘅下半部咧就係去呢度啦，維尼奇卡鹽礦。咁陣間咧要行好多層樓梯轉咁轉落去先去到嘅。佢係一個好大嘅鹽礦嚟嘅，不過與其話佢係一個鹽礦呢，不如話佢係一個迷你地下城啦。因為真係好大好大㗎，同埋裡面咧有個地底小教堂咧都幾靚嘅。準備好咧就嚟啦，行呢個樓梯啦。嗱，大家望下個底，好多層咧，要轉好多層嘅。老人家要小心啊！不過講真，又唔係話想像中咁辛苦嘅，都好快就轉下咁就行晒㗎啦。咁我影咗少少片段，校翻個快鏡俾大家睇啦。嗱，經過咗好多轉差唔多一樣嘅樓梯咧，而家就終於到達咗呢個鹽礦嘅入口啦。而家就走入呢個有700年歷史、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嘅鹽礦睇下啦。佢總共咧有327尺咁深嘅，不過開俾遊客睇咧就唔會開到最底嘅。我哋都係遊走於面嗰幾層啦。由於呢度咧係好大同埋好多分岔路嘅，都幾複雜，咁所以導遊咧就叫我哋跟實啲，唔好走失，因為走失咗就好難揾得翻噶啦。同埋每次去到呢啲門口位咧，都會等一等齊人先嘅，咁啊齊人咧先至會推門去下一個場地，同埋導遊咧都會再提大家啦，記住推住道門等下一個人入咗嚟先嘅。不過呢樣嘢就算導遊唔提咧，其實好多西方人咧都會識得咁樣做嘅。好啦，第一個見到嘅雕像咧就係呢個波蘭有名嘅科學家尼古拉斯哥白尼。咁據聞呢個雕像咧係用鹽去雕出嚟嘅。It was very compact salt. Imagine that most salt is got 14% sodium chloride. This got 95, 98. 嗱，其實入咗呢個鹽礦咧，你會見到好多時啲牆啊或者啲天花板啊，佢都係有啲鹽喺度嘅，係真係鹽嚟嘅。嗱，跟住會見到一位女士嘅雕像咧，佢就係呢個鹽礦嘅守護神金家公主。據說咧佢係由匈牙利嫁過嚟嘅，咁呢個鹽礦咧就係佢嘅嫁妝嚟嘅。呢個鹽礦有陣時會有啲燈光效果啦，同埋佢會有陣時會播啲錄音咧講翻啲歷史出嚟嘅。This grey rock is dissolving salt-made sediment in such a wine powder. And over here you've got this rock illuminated, so you may see how beautiful and transparent salt crystals may be. In a horizontal transport in this mine since 14. 嗱，呢個就係波蘭國王卡齊米日大帝3世嘅雕像。好啦，跟住就繼續落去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又有樓梯行落去啦，即係感覺好興奮又神秘。因為香港其實真係冇呢啲咁嘅嘢噶嘛，即係喺香港係唔會有啲咩乜礦咁樣俾你睇噶嘛。所以去旅行咧，我逢親見到啲咩鐘乳洞啊、啲咩礦啊、啲咩冰洞啊嗰啲，我就好開心。呢啲嘢香港冇啊嘛，平時睇唔到嘛。但係講到睇夜景就通常失望咯，因為香港個夜景太靚啦。
唔講咁多嘢扯咁遠啦，大家睇翻個鹽礦先。Have a look. There's more space to have a look. 咁陣間睇到呢一個小嘅禮拜堂就係呢個啦。咁大家估唔到鹽礦都會有呢啲禮拜堂噶嘛？但係原來呢個只係小兒科，陣間見到嗰個仲誇張。嗱就係呢度啦，聖金加禮拜堂，真係完全估佢唔到呢。原來鹽礦裡面呢，喺個地底度呢，有個咁靚嘅禮拜堂咯。據說呢啲水晶燈呢，都係用鹽整出嚟嘅，喺地底咁深呢，都起到呢個禮拜堂呢。咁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嘅。咁就行落去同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呢度俾我嘅感覺係靚得嚟，仲有啲神秘感咯。可能因為佢喺地底咯。咦？點解有水嘅？係啊，真係水嚟嘅。因為我已經嚟到呢個鹽礦裡面嘅一個熱門打卡位，就係一個鹽湖啦。咁佢打埋燈呢，啲綠色嘅湖水呢係幾靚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度打下卡啦。And imagine that the chandelier got 6 meters. 好啦，行到呢度呢，就會有啲紀念品店啦，同埋有啲洗手間喺度嘅。導遊就俾我哋喺度休息下買下嘢咁啦，跟住繼續行埋餘下嗰啲部分啦，跟住又會睇到嗰啲燈光效果表演啦。And imagine that hidden underground, they produced the spark parts for airplanes. So slavery work of the Polish miners in the mine and slavery work of the Jews. 如果我冇記錯呢，遊客呢就係到呢度就係最深㗎啦，冇得再落去㗎啦。都真係幾多分叉路嘅，真係要跟緊啲。如果你有打開機呢，你應該都會感覺到嘅。其實呢，有陣時啲遊戲都會拎呢啲礦洞嘅環境呢做咗參考嘅。有唔少遊戲呢都係會參考啲歐洲地方。好啦，行到呢度差唔多尾聲啦。咁呢度有個鹽礦嘅模型咁嘅物體啦。嗱，到呢度呢，就準備行去搭翻架 lift 上去啦。放心，上呢係唔使上樓梯嘅。不過搭 lift 之前呢，都仲要向落行多一陣啦。呢次去鹽礦所落嘅樓梯呢，可能多過我平時一個月落嘅樓梯都唔定。嗱，落晒啲樓梯呢，咁去搭 lift 之前呢，你仲會見到一個小禮拜堂。
好啦，到啦，咁就喺度等 lift 啦。嗱 lift 到咧就行翻上去搭 lift 啦。我想講呢架 lift 咧係非常之細嘅，同埋佢會呃到你超級咁逼嘅。而家我就喺 lift 裡面啊，好似罐頭沙甸魚咁逼啊！佢真係呃到你人貼人咁嘅。到啦，好彩唔係搭咗好耐啦。好啦，咁呢個鹽礦咧就參觀完畢啦。我覺得都值得一嚟嘅。即係雖然我係去呢個鹽礦，因為搭單性質啦，我想去奧斯維辛集中營為主噶嘛。咁但係佢包埋，咁我就咪嚟埋咯。咁但係都冇令我失望，值得一去嘅。咁而家佢就車翻我哋去市區啦。個天咧都開始黑啦。呢個 local tour 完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揾晚餐食啦。我哋揾咗呢間都係食翻波蘭菜嘅，環境唔錯，有2層，我哋坐咗上面嗰層啦。價錢都唔係好貴嘅，其實東歐食嘢都比較抵嘅。大家可以睇翻個餐牌嘅，當時呢將個價錢乘翻1.8度啦，就等於港幣噶啦。比起我之前去嗰啲倫敦啊、巴黎啊、蘇黎世啊嗰啲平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下一集我去翻意大利嗰邊呢，又會貴翻啲啦。好啦，咁啊又嚟麵包啦，真係狂食麵包啊！喺歐洲。整翻支啤酒嘆下先，飲開酒嘅人一定知啦。咁但係我都斟個啤酒俾大家睇啦。打斜斟呢就個泡會少啲嘅。好啦，咁就再飲翻碗熱辣辣嘅湯啦。雖然佢個英文呢寫住 sour soup， 但係佢唔係好酸嘅。我覺得呢個湯係好飲嘅，嚟到波蘭一定要試啊。咁佢仲會有個雞蛋啦，同埋有條腸喺度啦。咁係波蘭一個好有名嘅湯嚟嘅。咁我忽啲俾大家睇下啦。嚟到波蘭啊，試下呢個湯，好飲嘅。跟住咧，又嚟呢個波蘭名物啦，就係餃子。上集都講過，波蘭嘅餃子好出名嘅。佢哋啲餃子有甜有鹹嘅，但係甜嘅我真係冇興趣試。咁我再試咗個肉餡嘅，咁佢就有洋葱啦。大家見到面嗰啲係洋葱嚟嘅，但係我都係一般啦。佢個皮好厚啊，同埋咧，我上集都講過啦，嗰啲肉咧佢哋整到好碎嘅，同埋冇乜配料嘅。佢翻嚟將個洋葱即係嗰個配料咧擺咗喺啲餃子面咯。嗱，切開咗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啲肉咧好碎好實滴滴嘅，個皮又偏厚啦。咁我真係一般啦。咁點埋酸忌廉食會好少少，但係我都唔係好中意波蘭餃子咯。跟住呢個咧，我係落單嗰陣時問個 waitress 啦，話有咩地道嘅波蘭菜啊？咁佢就介紹下呢個啦。呢個係一啲酸椰菜啦，就煮埋啲肉啊同埋啲腸咁樣啦。佢推介得咧都應該係啲波蘭名菜嚟嘅，咁但係我自己又係一般啦。我真係唔係好中意食酸椰菜嗰啲味，個味都幾重嘅。咁佢就配麵包食咯。你中意酸椰菜咧，絕對可以一試嘅。咁但係我本身個人麻麻地酸椰菜咧，我就一般啦。咁即係頭先個餐咧，我最滿意係個湯同埋嗰個啤酒咯。好啦，食完飯咧就決定行下先返酒店啦。咁我哋就嚟咗呢個克拉科夫嘅一個大型商場。我自己覺得呢個商場都大嘅。佢令我諗起我哋香港金鐘嗰個 Pacific Place， 但係個感覺咧就冇咁高級，但係佢又多元化啲喎，好似咩都有得買下咁咯。喺香港好耐冇見過嘅 Esprit， 其實喺歐洲咧唔少地方有。咁俾我發現咧有動物買啊，睇下隻雀先，幾得意喎！其實我自己真係幾中意啲小動物嘅。嗱，行完啦呢個大商場，咁就返酒店瞓覺啦。好啦，但係一起身落雨啊，咁我哋咧第一個目的咧就係揾個洗衣鋪先，因為我哋又係時候要洗衫啦。呢個天氣又凍又濕啊，咁我哋就用 Google Map 咧就揾到一個洗衣鋪嘅，而家就行緊去啦。咁有英文指示啊，實在太好啦，又唔使用啲咩 Google Translate 啦。嗱，洗緊衫嘅同時咧，我哋就揾啲嘢咬下先。咁就喺呢個洗衣鋪嘅，我唔記得咗隔離咧，總之好近嘅咋，類似隔離咁嘅地方咧，就揾到一間咧烏克蘭嘢食嘅小店喎，就係呢間啦。咁啊，食一啲好地道嘅烏克蘭嘢食啦。但佢真係小店嚟嘅，得呢2個位嘅咋。
咁就有個唔識英文，應該係烏克蘭嘅女士咧，就處理啲嘢食嘅。嗱，有2煲湯啊，2種我都試咗，2種都好飲嘅，陣間再介紹。另外呢度仲有啲嘢食啦，跟住又見到佢哋啦 ，pierogi 即係餃子啊。嗱，咁我用身體語言咧問咗嗰位女士咧，俾唔俾影嗰啲餃子？佢係岌咗頭咧，咁我先至揭起嚟影嘅。跟住佢仲幫手揭開咗俾我影啊。雖然呢個係烏克蘭餃子，唔係波蘭餃子啦，但係據我食咗幾次波蘭餃子嘅經驗之後咧，我今次就揀啲唔係肉類嘅餃子食啦。食餃子之前咧講咗個湯先，呢個就係烏克蘭羅宋湯啦。其實我自己咧就喺啲俄羅斯餐廳咧飲過啲俄羅斯羅宋湯嘅，咁我就麻麻地嘅。咁但係今次試呢個咧烏克蘭羅宋湯咧，我就覺得好好飲啦。之前飲過俄羅斯羅宋湯咧，好重紅菜頭味，跟住有劈忌廉咁。咁呢個就唔會咯，佢好濃味啦，個味道好平衡啦，有肉啦，亦都有啲雜菜啊，同埋佢都係有個酸忌廉喺度咯。咁撈勻佢飲係正嘅。同港式羅宋湯嘅風味又梗係唔同啦。我哋港式嗰啲係番茄啊、牛腩嗰啲味嘛，咁佢哋就唔係嘅。佢哋似一個好香濃嘅雜菜牛肉湯咯，就唔係以番茄為主咯。另外呢碗咧中文我就唔知佢咩名啦，但係呢碗湯咧都好好飲嘅。佢係裡面咧有啲橄欖啦，有啲腸仔啦，咁都係有啲酸酸辣辣咁嘅味咯。呢碗嗰個酸度再高啲啊，因為佢有檸檬喺裡面嘅。咁我忽啲料俾大家睇下啦。兩個湯咧嘅風味都係酸酸辣辣，但係呢個酸啲。咁同埋佢哋個風格都係重口味，但係唔代表鹹啊。哇，冇嗰陣時喺斯洛哥克飲嗰個湯咁鹹啊。呢度嗰啲湯咧就正常啲嘅，其實真係幾好味嘅嗰啲湯。我自己第一次食烏克蘭嘢食啦，咁對佢哋嗰啲湯咧幾有好感咯。尤其是我1月去咧，天氣咁凍咧，整碗熱湯真係正啊，不得了。嗱，跟住呢件嘢咧我就麻麻地啦。佢係類似一個咧麵包包住啲肉，跟住炸過下定唔知煎過下咁嘅。佢又唔係好夠熱啦，跟住其實我自己覺得佢有少少似隔夜麵包 feel 嘅。可能唔夠新鮮熱辣啊，咁總之我對呢件嘢我就麻麻地啦。咁佢裡面有啲肉餡喺度嘅，跟住再嚟餃子啊，今次係烏克蘭餃子啊，就唔係試波蘭餃子啦。嗱，佢係用牛肝菌整嘅，我想講呢個係好味嘅呢個，我終於食到好味嘅餃子啦。嗱，啲鹹嘅餃子配酸忌廉咧，喺呢度嚟講就定局咁滯噶啦。咁面頭有啲葱啦，同埋有啲炸香咗嘅乾葱咁嘅物體啦。咁好大隻嘅，係嘅，個皮都係比較厚，但係咧配牛肝菌咧總好過配一大劈嗰啲肉啊。菌類咧有翻啲口感啊，同埋佢個牛肝菌都好香啦，食落亦都冇肉餡咁流啊。咁我而家都仲記得呢陣味係好食嘅呢個。咁總之以我自己經驗而言啦，其實喺東歐食呢啲餃子咧，就揀啲非肉類嘅餃子咧就會比較上好食啲，穩陣啲。呢個唔知咩甜品啦，咁啊嗌咗嚟試啦，冇乜特別啦。甜甜地咁咯，咪都幾甜噶啦，唔係甜甜地。最搞笑就係咧，食完甜品咧，嗰位女士咧拎啲熱辣辣嘅餃子引我哋喎，咁即係忍唔住就再要咗一份餃子。呢個佢新鮮整起嘅，咁係肉餡餃子嚟嘅，但係見佢咁新鮮熱辣都試埋啦。唔知係咪因為佢好新鮮整起咧，今次個肉餃子又 OK 喎，唔係超好食，但係起碼啲肉有翻啲肉汁啊，唔係乾真真一大劈肉嗰啲咯。咁我就好滿足啦，食咗我人生第一次試嘅烏克蘭料理啦。大家如果經過呢一區咧，都可以支持下呢間烏克蘭嘅小店嘅，價錢都比餐廳平好多啊，係平靚正嘅一間烏克蘭小店啦。好啦，食完嘢咧就攞翻啲衫啊，啲衫都洗好啦，咁就拎翻啲嘢翻酒店先。然後我哋會再去舊城區行下嘅。嗱，呢個克拉科夫嘅地鐵啊，我冇搭到啊，不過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終於翻到酒店擺低晒啲衫啦，咁啊執拾埋啲行李 check out 咗先。行李就繼續寄存喺酒店啦，然後再去舊城區行下咯。呢日都幾橫風橫雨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克拉科夫嘅舊城區啦。咁我哋就會喺度亂咁逛嘅，冇乜目標咁樣亂咁逛啦。咁啊，見到有啲馬車喺度咧，啲馬都幾大陣味嘅。嗱，呢度咧，裡面有啲嘢買嘅，咁就行咗入去睇下啦。
克拉科夫咧有個龍嘅傳說故事嘅，咁我呢度唔詳細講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有唔少嗰啲賣紀念品嘅店咧都有龍買嘅。呢度仲有啲卡通嘅龍公仔。Czy takie przypinki do materiału, na przykład do piny? Amen. 嗱，又有啲龍嘅公仔賣啦。好啦，行完啦，咁而家就搭緊車去機場啦。呢個就係克拉科夫嘅機場啦。嗱，克拉科夫咧有好多伏特加酒賣嘅，咁嗰啲樽都係啲造型都好多嘅，有啲都幾得意嘅，例如呢個針筒型嘅啦。我就買咗呢樽伏特加返屋企嘅，因為佢唔係玻璃樽，同埋佢個 size 唔係太大。跟住波蘭名物 Pierogi 即係餃子啊，咁呢啲我就冇買啦。嗱，呢個好似係羊奶芝士啊，咁喺波蘭都有名嘅。Trosce o państwa bezpieczeństwo obiekt terminala jest monitorowany i patrolowany przez Służbę Ochrony Lotniska, Straż Graniczną, Policję. 好啦，上咗機啦，咁之後呢，我就會飛去意大利嘅羅馬嘅。
意大利咧係我今次去歐遊嘅一個大嘅重點啊！咁我約定大家下集羅馬見啦，拜拜。